度咧係澤安嘅考試場，咁而家我示範咧澤安嘅其中一條考試路線。我哋喺市場出嚟咧，跟住就係左轉嚇，咁留意對面迎面嘅車。然之後我哋左轉嗰條係南昌街，咁你轉彎咧就跟住個路嘅弧度一路轉，留意右邊車嚇，重複睇。如果路面清楚，我哋就出啦，重複睇下。然之後咧喺路嘅中間準備左轉。如果你覺得個位置唔夠，就停車啦。更長途，你小心前進，一路左轉。我哋先留意右邊有冇車嚟啦。然之後嗱，呢度係3線，一路變到1線，我哋小心留意後邊，多睇2前行啲。呢度落斜啦，要轉低坡，我要準備轉右邊嗰項，要密切留意後邊有冇車嚟，冇啦，擰頭，然之後轉線，繼續向前，小心前進。呢個時候要多留意左邊嘅車有冇車攝入嚟，小心轉呢個彎。呢個彎呢係比較急嘅，我哋要慢啲啦，一路望遠啲，一路向前望。呢度嘅路面咧稍為平啲咧，我哋揾機會轉翻個呢波啦。然之後小心前進，一路向前望。左手邊有個路口嘅，留意有車出。我哋一路沿住呢個路嘅中間行駛，留意右邊嘅車，多留意後鏡嚇。後鏡係包括晒左右嘅邊鏡。而家咧大概係40公里嘅時速就啱啦。呢條係大埔道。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前面嘅巴士咧，佢落客停車落客，咁我哋要慢啊。首先慢咗車先，然之後留意車後邊嘅車。如果後邊冇機會俾我哋爬頭，我哋就唔爬啦。有機會就爬。嗱，擰頭啊，記得擰頭，小心架巴士。嗱，你睇到前面有架田螺車喺度落緊石屎嘅，咁我哋當然要過埋佢啦。過埋之後就行翻左邊，打左燈準備，望後鏡。嗱，前邊綠燈啦。我哋準備開車，跟住隔離嗰架田螺車啊，我哋行翻左邊。紅綠燈係綠色嘅，我哋小心前進。準備左轉，留意右鏡，再慢翻啲。嗱，我哋成條路望晒過去嚇，望我哋要去嘅方向，小心啊婆！我哋再揾翻個中間嘅位置向前駛，有人過馬路，小心嚇！我哋要爬呢架旅遊巴，打右燈，望擰頭盲點啊！嗱，呢個情況我哋唔應該過雙白線嚇，攞貼就夠啦，夠晒1米嘅距離。望下後鏡，睇後鏡。着咗，我哋開車啦，留意左右鏡。我哋向前望，成段路都要望晒，小心人，有人過馬路，一路向前行。嗱，呢條叫做白田街，白田街嚇。嗱，前面紅綠燈左轉，打左燈。留意後
再望翻上去左邊，成條路望留意行人啦，一路向前，沿住路嘅中間向前行。望遠啲，再望遠，遠近都留意。望遠啲，沿住個彎向前望，伸長啲個人望遠啲。有個清理渠務嘅，我哋要行開啲啦，望下。繼續行，前邊紅綠燈紅色啦，我哋要慢車睇鏡，兩邊鏡，再睇車拉手掣。而家綠燈，我哋開車啦，留意左右鏡，留意前面左邊嘅的士。望遠啲，我哋見到嘅的士停喺度等行，我哋準備爬頭，打右燈，望鏡，盲點，打返左燈望下的士，一路沿住左邊直去。我哋見到前面有一架車停喺度，我哋又要準備爬頭，打右燈，望鏡，盲點。行返左邊，望鏡，盲點。紅綠燈要停車，望鏡。而家綠燈着咗，我哋開車啦，望盲點，望後鏡。向左行，一路向前行。再上啲呢，就兩行變一行，我哋兩圍行返中間，留意後鏡，因住有車行，我哋兩圍行返中間少少，因為呢個位置稍微窄咗嘅。咁我哋呢，行開少少，係避免有車一齊 jam 就喺呢個位。前面紅燈，睇後鏡，準備停車，拉手掣。綠燈，我哋準備開車，睇後鏡，小心前進，一路行左邊。呢條係南翔街，我哋一陣前啲呢，左轉返入去澤安南道，跟住返市場啦。而家打左轉燈，留意後鏡。減速啦，沿住個中間向前駛，望遠啲，整條路都望。轉右返市場，望晒上去，駛返入去市場。嗱，到此呢。呢個考試就完結啦。